Hello，又係我啊。咁咧上次嗰段片出咗之後咧，跟住有人就問我啦，咁就話咁微晶瓷同埋透明質酸係咪咧？係啦，微晶瓷即係玻尿酸啦，同埋唔係，sorry，呢個咁講，玻尿酸即係透明質酸，微晶瓷還微晶瓷，咁就問呢兩個有咩分別啦。咁我喺度講一講先。咁其實咧，我好細個已經開始打針噶啦。幾多歲呢？等我諗下先，中五到啦，中五到，即係17歲啊。17歲就開始打針啦。上次都話，咁17歲就打玻尿酸啦。咁其實你話打玻尿酸咧，咁係點嘅咧？咁佢就話佢訛稱對人體冇害嘅，因為會被我哋人體吸收啦。咁吸收完之後，因為佢係水分嚟嘅，佢係例如咁樣你諗啦，例如一杯水咁，即係雪硬咗個啫喱，咁擠落去咁，所以維持到好耐啦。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耐咧？咁我話你聽係唔得嘅。點解咧？尤其我哋後生嘅，即係可能廿零歲呢啲新陳代謝咁快，咁你每一日哇冚冚聲咁樣就新陳代謝，其實好快吸收㗎。咁跟住咧吸收咗之後會點咧？係咪會即刻塌翻？咁又唔係嘅，咁就會慢慢咁樣，你個鼻可能本身係間尺鼻啊，跟住就慢慢落咁樣咯。咁我覺得打透明質酸係唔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落得太快，好似我嗰陣打啦，我打咗1個月之後咧，就好快要去補針㗎啦。因為同埋嗰陣17歲啊嘛，咁都話新陳代謝快啦。咁如果計而家為例，我大個咗之後都有去打過嘅，咁但係都係 keep 得唔耐。同埋佢好有一個問題就係好軟。咁你問我嗰啲咩 Juvederm 啊、Vaseline 嗰啲，我全部都打過晒，唔好同我拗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覺得佢會軟啦，佢同埋溶咧之後，你咁樣摸個鼻咧，你真係會摸到有一嚿嘢喺度，佢係燒又燒唔晒咁樣，又好似會周圍走，同埋最緊要一樣嘢，個鼻咧係會變寬咗㗎，即係會闊咗。點解？因為佢撇咗，即係好似一嚿泥膠咁樣，原本好硬啊嘛，你一嚿泥膠原本好硬啊嘛，咁但係你慢慢咁樣軟翻咁樣。你會開始寬啊咁樣，好核突㗎。如果你話想攞嚟整細鼻嘅話，冇可能。好，咁再話俾你聽下，呢個微晶瓷，即係我哋大陸叫骨粉啊，我哋大陸即係叫骨粉，係咪叫做骨粉咧？因為我去台灣嗰陣咧，佢就話骨粉，咁就係點樣咧？就咁梗係唔係人骨咁樣咁嘔心啦，你都唔敢打啦，係咪先？咁係點樣咧？就硬啲嘅。咁打完咧就睇到好大分別，係即刻腫啊！打完即刻會腫噶，咁嗰啲 sales 話：哎呀唔會腫啊，乜，唔好信啊，真係唔好信，即腫啊，唔係講笑啊。同埋痛好多，打落去因為咧硬噶嘛，真係硬噶。咁打完之後個鼻係好靚噶，係好似而家網上面你見到嗰啲 model 咁樣，哇尖不甩直不甩咁樣。但係唯一一個問題就係佢退嗰陣真係退得好樣衰，甚至乎係樣衰過透明質酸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退啲唔退啲，係啦，佢話唔會俾人體消化嘅，佢話唔會俾人體吸收嘅。咁但係其實冇可能㗎，因為我哋身體咧有排劑呢樣嘢咧，咁其實佢吸收唔到嗰啲就係我哋排劑嗰啲嘢啫嘛。咁只不過佢唔會嘔翻啲嘢出嚟啫嘛。咁佢一路吸收啦，咁其實個鼻係可能嗱，本身我打直不甩咁樣啦，咁佢可能會燒咗呢度，咁你呢度扁，呢度高，咁呢度又扁咗咁樣啦。咁其實係唔靚嘅。咁你問我打完之後，哇係咪好大分別啊個樣？咁你話咧，咁梗係大分別啦。咁嗱，如果講真嘅，你問我你想試啲咩先？我好建議你去試透明質酸先。你唔好聽我講到話，哎呀你又話打完之後個鼻頭燒會變闊嘅咩？咁但係你可以練噶嘛，佢好就好在有邊樣嘢你可以練。你可以 keep 住長期練，所以我唔知你覺唔覺得而家有啲靚模咧出嚟個樣咧，哇！今日見佢咁嘅樣，聽日見佢哇咁嘅樣嘅，係咪？今日見佢呢一 design，聽日見佢 Angelababy， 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可以練嘅，我唔係嚇你㗎，我冇講大話，因為軟㗎嘛嗰嚿嘢，就算喺個鼻嗰度，你以為佢硬不不啊？梗係唔係啦，而家叫你龍石頭咩？咁佢會軟嘅，咁佢一軟咗你就練，佢一軟你又練，係咁挺咁樣。嗱，我冇呃你㗎。咁我而家刮晒啲嘢出嚟啦，因為我之前咧咪上一段片都有話俾你聽嗰個窿咧 Misco 埋線嗰個窿咧，佢其實而家你都見到有個窿，我去刮翻晒所有嘢出嚟啊。咁因為咧我就刮埋啲微晶瓷嗰啲出嚟嘅，咁所以咧嗰陣個鼻係歪㗎，係變咗，即係上一段片你都見到我個鼻係咁樣歪咗㗎，因為打微晶瓷同埋透明質酸燒啲唔燒啲啊嘛，咁你會歪咯。咁有啲人就會你啫，咁係啊係我啫，咁但係
我覺得呢個世界有好多個我咯，肯定有好多呢啲整容整到 K 型嗰啲嘅大把，我話俾你聽。咁我之前未打嘢嗰個樣呢，咁係咁嘅，咁有冇好大分別咧？你覺得我自己睇翻就覺得可能因為我本身個鼻都好高㗎，咁我點解要去打咧？屎忽痕咯，你有嗰樣嘢你自己都話唔覺得你會用嘅，咁同埋我阿媽係唔反對我整㗎，即係我屋企係比較開明嘅，咁佢會覺得啊，你整你唔好整到過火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其實我而家整到成個樣都變晒㗎啦！我因為對上一次我咧，又而家咁新年咧，我啱啱又同我個婆婆食飯咁樣，咁佢都話：哇，點解個樣走晒樣啊？咁樣即係所以我都話係佢話會變翻以前個樣啦，即係你唔打透明質酸嗰啲會變翻以前個樣，都話變唔到。好，咁再同你講。而家新出咗一隻叫 Misco 埋線隆鼻嘅，好，咁呢3隻裏邊咧，我建議如果你真係要去試嘅話，就試透明質酸先。點解咧？因為佢真係會燒到，第一佢真係會燒到，同埋佢真係會 keep 到嗰個型喺度嘅。咁第二微晶瓷嘅話咧，如果你唔 keep 住打。咁但係佢燒咗之後咧，就會好似呢度低啊，呢度高啊，呢度低啊咁樣，燒到一粒粒咁樣。同埋佢有啲叫做骨粉嘅成分，咁呢啲真係吸收唔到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吸收唔到，你圍咗喺呢度嘅話咧，咁其實咧，我哋嘅骨啦，當呢個係比較鼻骨啦，咁有啲骨粉咁樣，其實係咁磨咁樣咧。其實係會損害個鼻嘅，一定有啲人又同我講冇啊，100%安全啊，冇你嘅事啊嚇！我話俾你聽有，因為我用過，同埋點解咧？因為我有朋友係做醫生同埋護士嗰啲嚟嘅。佢哋咧就係好反對我打呢樣嘢嘅。我話磨嗰樣嘢咧，就係佢哋話俾我聽嘅。佢話其實佢哋點解香港會禁呢樣嘢咧？就係驚有一個咁嘅危險成分。你咁樣磨嚟磨去咧，你話你磨幾個月啊，冇乜所謂，你鼻骨頂得順啦。但係你咁樣你 keep 住，因為真係走唔到㗎。講緊咧，可能要成5-6年以上佢先至會冇㗎。但係你5-6年不斷咁樣磨啊，你沙子都蝕啦，更何況你個鼻係咪先？好，咁跟住，所以你話要打就打透明質酸。咁你話微晶瓷係咪貴啲咧？咁其實如果你話你返大陸打嘅話，咁微晶瓷咁咪平啲咯。咁透明質酸反而係貴啲㗎，唔知點解大陸可能1000蚊、1500蚊咁樣，但係我去台灣嗰陣圍返起都係3000幾蚊港幣，喺香港打就5000幾蚊。可能我去嗰間特別貴啦。咁但係圍返你話底咧，就一定係點講咧？底就一定我講錯咗，底就一定係嗰個骨粉嗰個底啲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襟啲，但係咧你話講埋你日後之後你嗰個後果咧，就一定係透明質酸底啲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個樣都喺翻度啦，你到時好似微晶瓷咁樣咧，你真係後悔莫及啊！我而家喺度揾緊啲相睇下有冇個鼻歪咗嘅俾你哋睇，因為個鼻真係歪得好交關㗎。個樣咧係歪咗，唔知想點咯。係真係睇得出個鼻歪咗，其實而家都有少少歪㗎，因為咧我話佢刮啊嘛，但係你話係咪真係100%刮得清咧？個醫生都話唔得㗎啦，抵你死啦！即係你自己咁樣刮唔清。嗱，打完微晶瓷就會咁挺㗎啦，係咪夢寐以求嘅間尺鼻咧？咁但係咧佢咧就會慢慢咁樣消失於空氣中，咁樣就變咗好奇怪嘅。咁其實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翻，你哋可能可以對比翻咧。上次你會見到我個鼻咧，個鼻翼咧點解咁大嘅？點解今次好似細翻？冇錯，因為上次拍嗰段片嗰陣，我係去咗收鼻翼嘅。咁你問我收鼻翼其實係啲咩咧？收鼻翼好，收鼻翼就係咧將呢度剪咗佢，剪咗你個肉，令到你個鼻咧睇落去尖啲、高啲、細啲、幼啲。咁你問我成效啊？我覺得咧麻麻地咯。如果你話你要收鼻翼嘅話咧，我寧願你去隆鼻，真嘅擺啲耳骨喺度挺高佢。咁但係除非你話你個鼻本身好大啦，因為我本身個鼻真係唔係好大嘅啫。我係笑起上嚟嗰陣咧，好似有個肉咧好肥咁樣。咁你又而家笑咧係細啲嘅。我之前可能係咁樣闊啲啊，咁鈍啲啦。咁有啲人咧收到個鼻翼係咁樣啊，笑嗰陣咧都講緊挺啊。
咁樣挺住咗嘅，係好靚啊！你影相係好靚啊，但係大佬啊，你真人同我講嘢嚇都嚇死我啦，走啦咁樣，即係嗱，同埋咧，你喺側邊睇咧，咁個鼻咧就會好似高咗，嗱咁樣睇咧就咁樣高咗尖咗咁樣嘅，咁呢個就係收鼻翼啦。咁最緊要其實呢段片我最想話俾你聽一樣嘢就係唔好整咁過火，點解咧？即係。我哋而家好興 IG，好興嗰啲 Facebook 係咪啊？有好多網紅個樣啊，好靚啊，眼大啊，鼻尖啊，鼻細鼻又細啊，嘴又細啊咁樣。你其實真人唔靚㗎，你信我啦，因為我整開，我身邊一定有呢啲人㗎嘛。咁個鼻咧，其實你唔好俾佢哋呃到啊，因為有啲人咧就即刻攞嗰張相俾醫生，我要整佢咁樣咁咧。佢就係咁打到好高，攣到好尖咁樣，影相真係好靚嘅，因為話女仔個鼻嬌滴滴咁樣，話范冰冰咁正啊。咁但係你話真人睇咧，其實好奇怪。我同你講啊，其實10個有9個都係就角度影相。你咁樣斜少少影啊，耷低頭少少啊，執少少啊，遮下呢度遮下嗰度啊，你個鼻啊尖晒啦。你一定係正面睇咧，你信我啊，個鼻一定係會闊㗎。如果你個正面睇咧，你咁樣咧，你估你老歐人咩？即係你估你西人咩？西人個鼻都一節節，所以先咁尖咋。如果你睇下好靚嗰啲西人，即係 Angelina Jolie 嗰啲，佢哋個鼻咧，個鼻頭都係好似好大好嘟咁樣㗎。如果正面睇，咁佢哋點解你話影相好尖咩？側側地啊，係人都尖啦。你把間尺打直睇都闊啦，打側睇都尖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講嘢就係咁衰格㗎啦，你真係可以踩我。但係跟住同埋微笑唇啦。微笑唇，不如我下次話俾你聽微笑唇啦。我今次話咗俾你聽透明質酸、微晶瓷同埋收鼻翼咁樣講先。